而家你睇到香港都係㗎，啱用嘅佢咪就話依法治港咯。咁你咪點解你唔依個中英聯合聲明咧？嗰陣時佢唔講咯喎。點解你唔堅守嗰個一國兩制啊？咁佢又唔講咯喎，你明唔明啊？啱用啊嘛。一唔啱咗佢咪釋法咯。嗱，呢啲就叫流民嘅所謂啦。咁如果你講話依法治港、依憲法乜乜物物，你唔夠共產黨講得好噶嘛？佢係冇諗嗰個面子丟減問題，佢講實際利益。我唔理我用咩手段，我達到呢個目的咧就算數。就贏啦。等於而家香港突然間整招呢幾日，我記得呢一兩個月咧，嘈完一輪嗰啲僆仔搞港獨咧冇咗嘅，沉寂咗嘅。好話而家咧就有人搞翻出嚟咯喎，就喺個立法會度確認個資格啊，即係你搞唔搞港獨，要你簽份確認書嗰度啊，又撩翻出嚟啦。咁啊，全部咧就又搞翻啲話港獨氣氛啦。好啦，咁啊搞嗰班人話搞香港獨立咧，佢講到冇雷公，要講2047後嘅，2017都未到嘅。咁呢班食濕米啲咁嘅死僆仔，你咪又搞錯咯。好啦，跟住咧佢就俾梁振英個別些咧，下邊班人一定及計嘅。咁啊唔知邊個諗條屎計出嚟，叫簽份確認書。咁我就好簡單啫嘛，有一個專欄作家李純恩都登咗咯，即係話佢政府捉蟲啊。政府捉蟲，我簽完之後，我行咗出嚟，選咗入去，我就繼續嗌港獨得唔得咧？咪你哋冇法律約制力㗎。係咪啊？你放蛇咬啊？好啦，但佢哋有冇盤算過喎？如果你用個行政命令，或者而家佢話俾嗰個選委會委員會嘅主任咧，決定俾唔俾佢參選啊嘛？哇！即係玩人啦，玩。好啊，當你唔俾佢參選，哇！個社會反彈咧仲大。但係點解佢盤算到個社會反彈大咧，都要做呢個動作咧？咁個專欄作家咧就話咧，佢係特登製造敵人。肯定啦，幫人宣傳啫，簡直。佢製造敵人出嚟咧，變咗咧就等阿梁別三咧有價值，利用佢去鎮場。咁啊，佢嗰班身邊嘅人咧就有得撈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垂死掙扎。有得撈啦！好啦，咁我哋睇啲蛛絲馬跡，大家可以自己 search 嘅。個法官而家未到時間，佢唔接受佢嗰個申請，去法院申請，究竟佢呢個政府行為咧 yes or no，要法律裁決，佢而家未裁決至。咁但係我哋好冷靜一睇喎，咁李柱銘都係大狀嚟嘅。係啊。咁冇理由你諗唔到呢個 point 嘅喎，事情未發生你真係嘈拗住先拎上去法庭。但湯家驊咧就心水清喎，係好有道理講得嚟嘅喎。個法庭唔應該接受你去做嘢字㗎，你都未影響你嘅利益，佢都唔知，你都唔知人哋批唔批俾你啊嘛。佢唔批俾你咧，你得啦，你可以申請話剝奪你嘅權利啦。人哋都未話批唔批俾你。但湯家驊好心水清喎，但佢係飛身搏出嚟講先嘅，解話先嘅。但我哋一睇個畫面咧，律政司同埋湯家驊同一個 chamber 㗎 ，Temple 啊，就係同埋一個大律師嗰佢哋有個 chamber 㗎嘛，同埋個谷人嘅。而家呢個法官姓歐嗰個咩場啊？高慶祥，又係同埋嗰個 chamber 出身嘅。咁會唔會呢班唔家產及埋梁別三，我哋成班唔間中央政策組啲友咧諗到咁嘅寫人屎計出嚟玩嘢咧？好啦，跟住飛個范徐麗泰出嚟，范徐麗泰都係人大常委啊嘛，常委啫。我有個農民唔識字都做常委㗎，嚟過香港探我㗎，出席過呢個活動。常委啫嘛。唔使識字嘅。總理都有做啦，副總理耕田唔識字陳永貴，所以你唔咩睇，你睇啲有唔撚起嘅。跟住飛身搏出，即係話咧，如果你必要時咧，仲可以釋法嘅喎，唔俾你參選到
咁啊即係話咧串謀埋咧人大代表委員會嗰班玩嘢喎，係咪啊？咁啊講完講佢之後咧，係唯一一個曾鈺成咧就公道啦，講得。你想政府點樣搞都得，你咪改法咯、立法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呢個公道啦。冇鬼鬼祟祟咯。我話如果你唔立法嘅話，今時今日你話要我簽確認書，唔搞港獨，我話再遲啲啦。嗱，你哋讀書唔該，你家欣同我仔咧簽張確認書，確認要支持共產黨一黨執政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唔適宜喺我哋嘅香港讀書生存啦，咁得唔得？一樣得啫喎，係咪得啊？得㗎。係咪得啊？咁多頭派位教主可唔可以又簽個確認書？你真係喺嗰個校網嗰度住，唔好喺度租啊，或者租間房仔啊、信箱啫。係啊，嗰度佢哋要做㗎。其實如果佢簽份 declaration 咧，佢 high 㗎，嗰個申請係 high 㗎。但咁咧就好煩㗎啦，社會。咁啊，每逢請公務員咧，又你簽份確認書。嗱，你要為個共產黨服務嚇，嗱要接受共產黨嘅指揮啊。咁啊，呢個確認書咧就一路燃燒出咧，又燒下變咗咩咧？確定書啊！屌你有乜梁振英啊？輸到甩褲啊佢！佢成功咗唔俾人入去參選咧，個社會就大鑊啦。佢搞第二種鬥爭啊嘛，有藉口你明唔明我真係？所以佢哋呢班友咧就特登盤算咧，冇事搞事出嚟，就香港變咗個鬥爭舞台。你搞鬥爭，而家佢哋喺度搞啲鬥爭出嚟。就想搞嘛，就嫌冇嘢搞嘛，人哋沉